Ala Mahina Condo Hotel 咧，離開水族館只係大概5分鐘路程，而離開 Junglia 咧20分鐘車程到嘅啫。2019年喺佢開幕嗰陣嚟住過一次㗎啦，我哋一路好期待冬天可以翻嚟。點解呢？一陣再話俾大家聽。嗱，佢咧有一個好大嘅泳池，雖然係冇沙灘，但係佢夠深，係真係游到嘅。有興趣咧，大家夏天都可以嚟。嗱，呢一間叫做 Ala Mahina Condo Hotel。都係我哋自費開箱嘅，大家嚟到沖繩記得參加我哋體驗潛水啦、持證潛水活動啦，或者係浮潛㗎。尤其是呢度面向對面就係瀨底島，我哋亦都可以帶大家去瀨底島啦、水立島嘅。記得嚟報名，即係咧，你如果喺呢度分 dive 咧，呢度可以勁近。朝頭早咧，你唔使咁早起身啊！呢個真係推薦。OK， 一開始買咗廣告先嗱。我帶大家行呢度，你可能覺得咦個格局似曾相識，冇錯。我哋覺得呢個格局咧喺好多酒店都出現，包括大家好熟悉嘅卡夫。卡夫咧差唔多都係咁嘅。大家對卡夫有興趣咧，可以睇下我哋呢條開箱片嘅。首先咧，好重要嘅一樣嘢係有 kitchen 嘅，即係咧你可以喺度煮嘢食。你可以咧喺度整早餐，佢真係有齊晒啲沙煲罌餐俾你啦。點解咧？坦白講，呢一間酒店嘅早餐係幾貴㗎，per person 係要3300 yen。咁所以咧，如果大家咧你有好多人嘅話咧，嗰個早餐好揦嚟㗎。咁咧，大家可以喺附近超市買嘢嚟呢度煎蛋啦、煎bacon 啊 whatever， 然後仍然。真係一定有㗎啦！呢啲配備，微波爐啦、雪櫃啦、冰箱啦，咁所以大家可以買嗰啲有啲燒飯團啊，乜都可以喺超市買過嚟喺度食早餐。大家好熟悉㗎啦 ，Nespresso 機，咁起碼有正正經經嘅咖啡啊。其實咧，佢呢一張飯台咧，真係正正經經，又夠光啦。朝頭早仲可以望住個海食早餐咧，都唔錯。電視咧，坦白講就唔係好大啦，而且咧唔可以去移動嗰個位置嘅。你頂晒角係要咁成個移。然後咧，我好有呢個衝動，將呢個梳化搬嚟呢邊，咁就可以睇電視。我諗我今晚會咁做，因為你冇得一條友坐睇一個人電視啊嘛。嗱，呢一間房咧，因為我哋3個人話明3個大人嘅關係啦，所以咧呢間酒店就俾咗係4張 single bed 嘅房我哋。嗱，有一啲酒店嘅格局就係咧，玄關入到嚟咧，首先就係 bathroom， 然之後一個開得窗嘅，即係有個 bathtub 喺度，然之後咧有個大窗或者係玻璃窗可以喺度開快入點嘅。跟住咧呢邊就係房嘅咁樣嘅格局。但係呢度咧就呢一個呢兩個人瞓嘅咧，即係好似瞓廳咁樣，佢自己一大個空間咯。其實卡夫都有呢種 set up 㗎，所以其實呢度嘅 set up 同卡夫真係我覺得9成9似係 déjà vu。即係總之呢度咧，其實同卡夫真係好似。我哋睇一睇呢度，連呢一個儲物櫃位都係一樣㗎，真係全部似曾相識嘅感覺。我而家發覺好多酒店咧，想間得好，大家覺得呢一個間法、呢個間隔係最 efficient 得嚟咧，又舒服，所以咧好多時你去到酒店覺得，咦，好似嚟過，因為大家都好似。房間裡面呢兩張床咧，我隱約覺得係大過出邊嘅床少少，就闊少少。然後呢間房係有電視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唔知點解佢咧個電視掛到好高。好啦，循例開下衣櫃啦，得咁少位嘅衣櫃。另外嗰邊咧係有個 safe 喺度啦，同埋無啦啦有兩題。我哋入翻嚟玄關附近咧，就有個可以梳洗嘅地方啦，有個 separate 嘅廁所啦，一個都幾新淨下嘅浴室。呢個位咧好闊。所以咧，沖涼都幾舒服。點解仲鴨佢啊？同埋點解有啲頭髮喺度冇洗嘅？有少少 disgusting， 好 obvious 喎。即係 housekeeping 嗰度咧冇人嚟 check 佢哋嘅工作。呢一張台咧係好少見嘅雲石，因為好多
時咧，佢哋都係用嗰啲好似係 plastic 係咁嘅膠嘅人造石。咁呢個好勁，用咗雲石。呢個用乜嘢喎？好靚我就覺得。呢間 cosmetics 公司咧喺阿姆斯特丹嘅，好唔好用？呢啲攞走，呢支係咪都可以攞走㗎？你話咧？得。黐線！呢一間酒店有一個 design fault，就係我行極咧都唔覺有一個 designated area 係可以擺篋嘅。通常咧，你住呢一間房咧唔會兩個人㗎啦，你會起碼3個或者4個。篋咧有2個大篋係好正常㗎，佢係有篋架俾你用，擺喺隻 closet 度。但係我發現真係你唔知擺邊度係最唔核突咯。咁可能係呢度擺一個就俾呢2個人用嘅，但係咧房間裏邊其實係冇一個夠長夠闊嘅位俾大家等篋上去，所以咧有丁屎咁多奇怪啦。可能 anyway 你攝喺嗰頭唔係好遠嘅地方啦，或者你擺喺路中心都得。係呢一樣有少少奇怪，佢可能唔記得咗咧，大家要擺篋。咁但係咧 so far 咧，因為佢空間感好夠好大，樓底亦都夠高，所以咧 so far so good， 感覺非常之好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同大家講點解我哋好期待冬天嚟咧？點解我哋咧會期待冬天嚟呢度住咧？係因為其實我哋好幾年前咧嚟過呢度住，而當時係好新，佢哋喺呢個11樓嘅大浴場係仲未開㗎，咁所以咧我哋好想嚟試下。而今次咧，因為我哋自費啊嘛，所以咧就唔好意思啦，入唔到去大浴場影俾大家睇啦。但係大家可以睇下咧，因為浴場仔隔離啫，呢個就係會你浸浴嗰陣時睇嘅景色嚟。頭先我哋講過咧，我哋唔會喺度食早餐，唔係唔好食，係因為太貴啦。咁但係咧晚餐咧，我哋就會喺酒店範圍食嘅。酒店本身係有餐廳喺裏邊，但係咧呢一個範圍好大嘅呢個 Marché 咧，都係屬於呢個酒店集團㗎。我哋咧今日就會去逛下，睇下咩食。而我哋咧好建議大家入客出嚟酒店呢度影相，因為咧呢度酒店咧個設計真係好靚。其實咧呢個 Marché 有個 food court， 可以睇下。啱巴魯 Gelato 攞咗獎㗎，係攞世界 Gelato 啲金獎㗎。哦。香港啱啱開咗啦，今年。哦，嗰間啊。係啊，咁開到10點夜晚食甜品咪得啦。開咗啟德嗰間。係啊。呢個 food court 裏面咧，其中呢間咧就係食沖繩料理嘅，好似韓標咯。佢隔離就係食拉麵嘅。我見到話呢啲 juicy 即係有味飯，沖繩有味飯啊，再加拉麵。對面就係食炸嘢，好似 fast food 咁。Curry 嗰啲啊。對面就唔啱啦，冇講。然之後送去隔離睇下，跟住其實佢呢個 food court 分開兩間屋仔咁。呢邊咧，淨係得呢個而家沖繩好興嘅沖繩飯團。我諗嚟沖繩嘅遊客冇乜人唔識呢間㗎啦。呢間咧喺個個都想食㗎。呢間喺機場都排隊排到爆。之前喺國際都可以發完啊！啲人喺度買咗，跟住之後拎上去第二做早餐咪得咯，整翻熱咪得咯。然之後就貢茶咁大家都唔會特登喺度飲啦。咦？對面仲有間咩嘢喎？呢個有 pasta 呢？其實食咩？食沖繩料理。然之後呢間嘢好 confusing。呢間地產地燒啊，中間嗰啲好似係沖繩嘢，側邊咧炸嘢。呢間係食乜？真係唔知。然後呢度有間和牛嘅燒肉店，好黑啊！個 menu 點解佢個 menu 冇燈？不過算啦，我哋唔食牛嘅。但我哋相信咧，最多人就係我哋而家行緊落去有個
專係食有沙西米啦，有沖繩嘅魚嘅呢個地方，好多人咧每一次嚟沖繩會特登走去排隊食嘅，哇排晒隊！海邦丸仍然係排隊嘅。呢個排隊排到啲，我哋幾年前食過嗰陣，真係覺得不外如是，點解咁多人排嘅咧？唔知好痛，要排隊啊！你試下。海邦丸唔係唔好食，價值都唔係貴，只不過我覺得唔值得等位咯。佢唔值得好味到要等位嘅地步咯。遊客會等咯。但係咁嘅價錢咁嘅 size 係 OK 嘅。你當能源市場都唔知乜價錢啦。因為我抵食咯。今次我冇食燒魚咧，就好啲啦。炸雞就係正常，仲要係juicy 嘅，雖然嗰個肉都好似冇乜味。不過咧，魚生飯佢哋兩個就覺得好味啦。咁喺呢頭嚟講咧，呢個價錢係抵嘅，即係佢唔會係好似坦白講啲賴長島咁，即係超標貨，即係唔好意思講佢，真係賴長島嗰啲咧，真係超標價，好似標2倍咁嘅，佢冇嘅，佢至多係標多20% 到啦，20-30%，即係我覺得喺遊客區咧 reasonable 嘅，仲要係其實係酒店範圍啊嘛，咁所以如果唔想等位，早少少嚟就好啲咯。但係唔值得要等位咯。即係如果要真係要等1個鐘咧，我就覺得可以唔需要啊，咁啊可以食上面嗰啲沖繩料理就得㗎啦。咁咧呢度附近咧within walking distance 咧係冇便利店㗎，所以咧大家嚟之前咧最好買定啲即係臨審嘢，可能零食啊之類。如果冇買嘅話咧，唯有喺呢度買嘢上倉咯，返房間食啦。其實你根本冇啲冇機嘅冇咗佢話俾人聽，特登標榜有機，即係阿媽係女人。咁其實呢啲咪違反咗嗰啲商品嗰啲嗰啲顯示條例啊？唔識啊！畫龍點睛嚟啦 theoretically 係冇錯嘅喎佢。廢話嚟喎！調翻轉佢種一啲無機嘅莫朱古俾我睇啊 Anyway， 但係呢個商店係幾多嘢買嘅，仲有價錢唔係好過分，同埋佢好光啊！係啊，幾好行喺呢度，大家要放心喺度買嘢，你唔會覺得太貴。係啊，媽車嚟㗎，因為我冇叫啊嘛。你可以坐喺度俾爹爹影啊！你要扮好靚，Mango 好味啊！咁少啊，好孤寒啊！媽媽買得邊個俾錢我為爹，我為爹爹。咁所以我有份食咯。使唔使再買啊，媽媽？係咯。咁又唔使，我食唔晒一個。你做乜乜食晒呢度咧？一定唔係啦，你食晒嗰度真。因為我今日我食一啖，媽媽食，然之後就快啲啦，用晒啊！我用晒啦，我要快啲。啊！唔愛你嗰個快啲啦！我真係好孤寒啊！咁少，你知我搭多咁多，你真係孤寒到爆！你真係俾你哋影晒，你叫佢孤寒啊！再買啦，どうせまたすがるならさ。我唔要咁多啊嘛。咁呢日幫你食埋嗰剩翻嗰啲，你食唔晒啲呢日幫你食埋喎。唔得啊，佢食。咁聽朝瞓醒再講啦。好甜喎，好可愛，肥到爆。大家朝頭早餐唔想自己煮唔緊要啊，落樓下咧呢間出名嘅 Pork Tama咧，佢7點就開㗎啦，大家可以買早餐上嚟酒店房喺度慢慢食，因為酒店有咖啡，大家可以望住個海景嚟食早餐。第
但現實中出邊實在太曬，所以都係一路睇住電視，一路食早餐。我哋其實咧喺2019年阿拉馬嗨娜開幕嗰陣咧嚟過做採訪住過一晚嘅，而當時咧係試食過佢晚餐其中幾個即係可能 main dish 咁，然後亦都食過真正嘅早餐buffet嘅。我哋當時咧對呢間酒店嘅感覺非常之好，所以咧一直咧都想再嚟住下㗎。所以咧我哋今年咧就決定冬天先至嚟自費住。我哋咧選擇阿拉馬嗨娜做我哋沖繩嘅冬天酒店第一間酒店嘅介紹咧，係因為佢哋嘅大浴場真係好正啊！佢嘅大浴場咧有分室內同埋室外，都係對住個好闊嘅海，啲水又好浸，係非常之推介嘅。然後咧，佢個位置咧，大家可以睇住日落嚟浸溫泉，實在好正。所以基本上咧 check in 完之後咧，5、6點或者6、7點啦，浸一次。夜晚食完飯翻嚟可以再浸，然後朝頭早起咗身再浸，你基本上可以浸3次先至走。所以咧都幾性價比高嘅呢方面。間溫泉酒店你都可以浸到爆，浸到甩皮嘅。但係咧有冇誘因先得㗎？就係佢呢個大浴場咧個誘因實在太大，所以令你咧想浸完再浸，浸完再浸，跟住浸咗4次。阿拉馬嗨娜呢啲房咧好大嘅，所以咧3個人4個人咧都會覺得好鬆動㗎。佢大得嚟，佢嘅冷氣係非常之夠，又光猛 ，Internet 穩定啦。雖然唔係話好快咁，但係起碼睇到 Netflix 咁啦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如果住呢個房間咧，應該冇乜投訴㗎啦。只係有一個好少嘅問題，房間個冷氣咧會有時好嘈，然之後咧佢夠凍嗰時又熄咗引擎咁聲，時開時閂，時開時閂咁會有呢啲咁樣嘅噪音咯。然後咧就係大浴場嗰一層咧有得洗衫嘅，但係咧洗衫嗰度我哋係唔知道係個水渠臭啊，定係嗰啲乾衣機嘅臭啊，整到成個11樓你一開 lift 出嚟咧，就已經有一陣味，有一陣除。所以咧，如果你喺度洗衫咧，係真係有少機會令到你啲衫變臭，真係唔係好敢用。雖然咧，我哋今次冇食呢個酒店嘅早餐，但係咧，佢2019年嗰陣時咧，我哋有食過，嗰陣咧對個早餐印象咧都係幾好嘅，所以大家咧有 budget 咧係可以去食呢度嘅早餐㗎。不過唔緊要，好似我哋咁，樓下咧有間沖繩嘅午餐肉蛋飯團，咁所以咧大家可以喺嗰度買上嚟食，或者喺下邊食啦，因為佢朝頭早7點已經開㗎啦。晚餐嚟講咧，酒店本身有餐廳啦，然後佢下邊有個 marché 嘅部分咧，有好多餐廳，所以大家唔使驚嘅。佢 food court 裏邊咧都唔係好使等位㗎，係最需要等位咧就係最有人氣嗰間海邦苑。嗱，海邦苑咧係唔錯嘅，但係佢個質素未係高到你等1、2個鐘都值嘅一個地步咯。不過如果你喺水族館經過返酒店去你哋自己酒店嗰陣時，你哋可以嚟呢個 marché 停一停，睇下有啲乜嘢食，就唔使特登再喺度揾咯。因為除咗海邦苑之外咧，仲有其他沖繩嘅食堂嘅嘢啊、拉麵啊咁樣都有幾多選擇嘅。其實嗱，仲有呢個 Starbucks 咧，佢個景係好靚嘅。佢係被譽為沖繩個景最靚嘅 Starbucks 嚟㗎，大家咧可以嚟呢度睇一睇。但係再講多次啦，呢間酒店附近咧係冇便利店㗎，所以大家經過超市或者便利店咧可以買咗零食嚟先嘅。大家選擇呢一間酒店咧，其中一個原因咧應該係因為佢近水族館㗎啦。咁其實水族館嘅範圍咧仲有另外2間酒店 Orion Motobu 啦，同埋 Royal View 嘅。而呢間阿拉馬嗨娜咧都算係水族館嘅範圍，因為佢對面咧就已經係水族館植物場嘅範圍嚟㗎啦。所以咧，大家可以去水族館而唔需要自己揸車嘅，就係坐酒店嘅 shuttle bus。3間酒店嘅定位咧都有少少唔同嘅。Royal View 咧係最近嘅，真係你食完早餐稍而少少肉步又真係喺正佢隔離。佢亦都係3間之中最平嘅，咁因為佢係最舊。然後咧最新裝修咧係 Orion Motobu， 應該咁講，佢翻新過，佢大堂翻新得好靚，但係佢亦都係3間裏邊最貴嗰間。但佢貴得嚟咧，佢嘅房間裏面咧唔係全部都換新嘅，所以咧都係有啲舊舊地嘅感覺嘅嗰間房。如果俾我哋揀咧，我哋應該係會揀阿拉馬嗨娜。點解咧？因為佢個大浴場好舒服之餘，唔使另外俾錢。
Orient Montalban 咧，你要浸大浴場咧係要另外俾錢，所以佢本身房價貴之餘，呢啲嘢都係要額外俾錢嘅話，咁我哋阿拉馬哈納全部包晒喺房價度，就會覺得抵好多咯。而且佢呢個真係咧喺間酒店11樓最頂樓側邊係冇嘢遮擋，睇住呢個海景浸咧係真係好舒服。我哋覺得咧阿拉馬哈納嘅性價比最高，佢最合理，然之後佢俾到你嘅配套咧係同一時間係好舒服嘅。唯一咧同 Royal View 同埋 Orient Montalban 有咩分別就係咧阿拉馬哈納係冇沙灘嘅，就算你要行出去咧都唔係沙灘嚟嘅，呢度淨係得泳池同埋大浴場。所以咧大家如果想要沙灘嘅話咧，咁咧就要揀另外嗰兩間啦。嗱 overall 咧阿拉馬哈納咧係我哋覺得最性價比高，佢舒服得嚟，價錢當然就唔會話唔係話平㗎啦，但係咧係會合理，喺一個遊客區係一個好合理嘅酒店價格，側邊又有配套咧，係覺得係值得嚟住嘅。仲有一樣嘢唔記得講，呢度個地下咧好乾淨，我哋入到嚟最初係冇着鞋，我哋 feel 到個地下真係好乾淨嘅。咁大家亦都睇翻，我哋喐完人哋嘅家私咧係會擺翻嘅。所以大家如果真係喐過人哋啲家私咧，記得幫佢哋搬翻去。如果你唔想嚟到先知道你想去嘅鋪頭已經執咗笠，咁就快啲訂閱我哋 OK Family，記得撳埋旁邊個鐘仔啊！